3個之中你啊最施展啦，我冇本事咋，你俾我有本事啊，我即刻就買啖口俾我爸，你俾佢喺廳度打千秋踩鋼線我都制啊！講咗唔使做啊，梗係口響啦。你做咩咁講啫？咁啊，琴日攞好多錢出嚟供嗰間屋㗎嘛。你掹咩啫？咁你不如大咗同我估井啊，益唔到你屋企人都益下自己啊，咁啊唔使做老婆奴啦。好啦你，再嘈罵開佢兩邊啊！我信啊！你掹你自己好啦。阿爸真唔恨啊，佢恨你佢出咗聲唔知幾耐啦，係你啊死一句聲唔肯出咋。你做咩打佢啫？佢又話錯你咩？哦，呢一世啊我都唔會你間棺材裝一步啊，好巴閉啊！阿爸都唔會啊！